係最近咧，我喺 IG 發現咗，唔係我喺 Fast 度發現咗一個我唔識嘅人啦，我覺得佢唱歌好撚好聽。你說你愛了不該愛的人，你的心中滿是傷痕。你說你犯了不該犯的錯，心中滿是悔恨。好似都有，好似都有，幾好聽，我覺得係幾能正。有些事情你現在不必問，有些人你永遠不必等。我低咗8度就係因為佢個 key 唔啱我㗎，我夾硬自己降咗落去啊，因為我唱唔到高音啊嘛。到你啦，師兄。愛我別走可能得，陣間試下做埋俾你。愛我別走。別走。因為啲老一輩嗰啲歌咧，如果你聽到以前自己心愛嘅歌俾人唱到咁樣咧，難免係會嬲嬲地嘅。邊撚個？邊撚個？以前咁撚中意呢首歌，俾唱到咁樣。邊撚個唱我陳淑華首《夢醒時分》唱到咁撚樣？因為咧，我最近即係睇完嗰個千辛萬苦來見你啊，係。佢有首歌咧，令我回憶起呢個情憑誰來定錯對啊！係。咦，好熟喎呢首歌。嚟啊！來定錯對。喂，各位，下一首。乜撚嘢啊？你不如唱翻原唱啦，我發現我咁。係唔撚識唱啊！我屌！我係唔撚，呢個唔係原啫，呢個係原本個版本嚟啊！我係唔識嘅，各位。我始終不想被追，寂寞路上如痴心，相戀也有過痛苦一對。如能重頭遇見你，我始終不會後悔。將傷心收於記憶中，亦沒法去剪去。但係我都係淨係識副歌就呢首。屌你個笑！唔識。你唔係識就唉算啦。下次聽多啲再唱啦呢首，聽多啲再唱。我屌你呢首都唔撚識，不過我都係淨係識副歌。屌佢就係反而你係睇完呢個山長水遠來見你識呢首歌。LFT 一開頭嗰首咯。仆街！喂，呢首好撚正㗎，仆咩街啊！送俾人生路上迷惘嘅各位。不要這樣絕望，你不知你好，天降你已能太重。師兄頂唔到半首喎、你揾首熟嘅唱得不如。我唔想唱翻嗰啲歌啊！你唱舊歌咯，你除咗張天賦未出現之前，你都會聽歌噶嘛？張天賦出現之前，我好少聽歌。我屌你啊！師兄啊，精神少少啊！愛我別走，如果你說你不愛我，不要聽見你真的說出口，再給我一點溫柔。又唔俾人認真，我屌你啊！認真反而唔得啊！咁賴我哋後邊，我唔能，唉，咪你走撚晒音啊！你 feel 唔到你個音係完全唔撚，好似因為我嘗試去認真地唱歌，反而唔得。我係要，唉，我都唔知。總之我你要真係唱到一首歌，反而係完成唔到啊！我屌！師兄，你最尾嗰段和，喂，可唔可以咁牙粉？你可唔可以 cut 我最尾嗰段和音？然之後你再唱翻一個正常嘅，我哋擺埋一齊得唔得？牙粉，我完全唔知我最尾嗰段係和音嚟啊！在每一個夢醒時分，有些事情你現在不必問，有些人你